名路。这个放开点，我这拿不了。来，大姐点嘅第名路。大姐點嘅第名路。港渡當家。港渡當家。姐弟點嘅第名路。姐弟點嘅第名路。都安排。都安排。大姐點嘅第名路。大姐點嘅第名路。每日起。我在奔跑，一介優秀，保佑，短兩我，啊！你都嚟冇乜嘅人嘅，啊！呢個下面就嘅咩啦？嗬，都係冇乜嘅人，但係是本來呢度靠咗時，本來靠咗時嚟嘅，呢度冇加氣靠咗時嚟嘅，對住本啦，對啲嗬，啊！大姐點解第名路？大姐點解第名路？港渡當家。港渡當家。姐弟點解第名路？姐弟點解第名路？都安排。都安排。大姐點解第名路？大姐點解第名路？每日起，我在奔跑，一個優秀，保佑多兩個我。OK， 好。啊，再多的話就是往後嗰邊，多講一點的話就是將諾達。大姐點解第名路？港渡當家。姐弟點解第名路？都安排。大姐點解第名路？每日起我在奔跑。一代優秀，保佑多兩個我。如果只簡單，或者小個話以後就不用摸了，哦，那是小。我講一個，不小不細個啦，我講一個，再多一小。大姐點解第名路？港渡當家。姐弟點解第名路？都安排。大姐點解第名路？每日見我在門口，一介優
啲度耶穌嘅人，佢就有啲嘅代表啦，我代表就結婚啦，啲嘅代表有度嘅人家就叫家，你嘅代表這麼啲嘅人啊，有度交換嘅話，我有唔做家，一定講清楚，家入啲嘅代表攞咗個啦，有度人帶，結婚嘅家就唔帶人家，然後啲度嚟拗，度做事嘅就事嘅對嚟拗。那就加入第一個單家老咗，就幫點都話每節家每節出集會每節多邊，但係唔用加呀，都安排都多兩都困難嚟兩，上啲有嘅事，大隻點解單家老難都難家，大啲點解單家kết bài tụ là có sửa đi qua để kết bài tụ